我哋養咗隻新鼠鼠啊，但係佢嚟咗幾日就走鼠啦。到底點先可以令一隻新鼠鼠容易啲適應環境呢？我哋而家就嚟睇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。Hello， 我係巨神貓仔媽咪啊！我哋喺聖誕假之前咧就物色咗一隻倉鼠可以領養，我哋今日就入去帶佢翻屋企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行啦。好，走。我哋上年就係喺呢度帶 Coffee 翻屋企噶啦，難得見到一隻倉鼠啱我哋領養，所以又翻嚟幫襯佢哋啦。我哋喺領養區睇中咗呢一隻，就係呢隻老公公鼠啦。我哋之前成日都好想養老公公鼠，不過一直都睇唔啱或者冇得領養，直到上年年尾突然之間俾我哋發現呢隻鼠鼠，所以就即刻抹實佢啦。呢隻老公公鼠個名叫做 Rex， 大約5個月大。鋪頭職員話佢覺得 Rex 係間鋪入面最 Q 嘅倉鼠，而且仲要唔咬人。佢講到咁好，真係唔領養都唔得啊！之前有人買咗佢同另一隻老公公鼠一齊養，點知兩隻鼠鼠打交 ，Rex 俾另外一隻倉鼠咬傷咗，最後個主人就將受咗傷嘅 Rex 帶咗返寵物店放棄佢啦。呢間寵物店會接收翻賣出去嘅動物，不過個主人就真係幫唔落啦。就算唔可以分開籠養佢，最少都應該帶佢睇獸醫醫好佢，先再帶佢翻寵物店啦。好彩呢間寵物店有獸醫，佢哋都可以即刻醫隻鼠鼠。好啦 ，Rex， 我哋嚟接收你啦，帶佢翻屋企啦，好唔好？返到屋企第一件事就梗係砌新籠啦。我哋之前換咗個大啲嘅籠俾 Toby， 所以呢個舊籠就可以俾新鼠鼠用啦。個籠中間好似好多吉位喎。係啊，因為仲有個層板未送到屋企，過2日收咗貨再執下啲位啦，加翻啲乾草同乾花先。因為老公公鼠好細隻，所以我哋就盡量拎開呢啲草嘅粗枝，費事篤到佢啦。好啦，可以放新鼠鼠入個籠啦。喺呢度都順便提提大家，記住幫鼠鼠換新籠，要放埋啲舊墊料入新籠啊，咁鼠鼠就會冇咁緊張噶啦。佢似乎好中意啲膠管，覺得好安全喎。係啊，我哋之前養嗰隻細鼠雪糕，佢都係好中意啲膠管噶。可能因為佢哋細細隻，啱啱好可以匿到入啲隧道，覺得地方窄窄地好安全啦。亦都因為咁，我哋呢個籠都會放多啲膠管俾佢玩噶。哎呀，佢匿翻入去條膠管就唔肯再出嚟啦。我哋用鏡頭偷窺咗佢幾日，發覺佢大致上都自在嘅。初發覺佢揾唔到嘢食同水樽，所以我哋就灑咗啲食物喺墊材，又搬過個水樽，等佢容易啲揾到啦。哎呀，但係個籠亂晒啦。冇計啦，佢揾到啲嘢食同飲到水緊要啲啊。因為佢細細隻太得意，同 Rex 呢個名好唔襯啊，所以我哋就幫佢改咗個名做冬甩啦。頭幾日我哋會俾佢靜下先，等佢適應咗個籠先再撩佢玩啦。2000 years later， 過咗幾日個層板終於都到啦，等我哋加埋落去再執過個籠先。整好個籠就試下餵蟲仔引下佢啦。哎呀，佢應該未見過蟲仔，完全唔知係咩嚟，所以掉頭走啊。俾佢食草圈都唔要啊。佢喺寵物店淨係食雜糧，根本就未見過草圈，所以都吸引唔到佢啊。一裝佢就即刻匿埋啦。雖然冬甩仲係好驚青，不過佢好醒目噶。佢第一日嚟就已經識自己揾廁所去，唔知係咪上一手主人教過佢呢？既然佢咁中意匿埋喺啲膠管入面，我哋就試下成條管擺喺手，等佢習慣下我哋嘅手嘅味啦。但係餵佢都係走噶。佢仲要趁我哋拎條膠管上手嘅時候走咗落地啊！我哋又走鼠啦。一引到佢喺雪櫃後面走翻出嚟，我哋就用個膠盒冚住佢，再帶佢翻去個籠。呢個方法係好搞笑，但係冇辦法啦。佢仲驚我哋都仲未上到手，抱唔到佢翻入籠啊！但係冬甩翻到入籠，竟然肯俾我哋用羹餵佢喎。我哋嘅付出終於有少少回報啦。可能佢以為係我哋救佢翻入籠都未頂，所以反而對我哋嘅信任大咗啊！希望佢快啲適應新環境，上我哋隻手啦。如果大家都中意冬甩，就記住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支持下佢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